個係朋友，我哋一齊拍 YouTube，我哋又係呢個地方，你除咗鞋先，我擺我哋鞋喺邊度？嚇？咁我哋一齊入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我哋去做乜事？我先講就知。好，你注意啦。我哋上去啦！一陣仲有個都有得玩，好好玩㗎。唔係，我哋上咗嘛？好，上滑梯，我哋一齊啦！3、2、1，我哋一齊去嗰邊啦！嗰邊有仲多嘢玩，我玩咗5次啦，我玩過5次啦。我玩咗5次咁多啦。係啊，我玩咗好多。係啊，嚇！我係呢度嘅。你咪幫我揸住我部電話。我已經玩完呢個啦。嚇！你只要嚟玩啦，你玩。你玩。你只要嚟玩啦，一齊。嗰度仲有好似一個機動遊戲玩啊！我會玩。好，到你。好。過嚟啊！嗱，你只要你升，我就我升啊！你幫我揸住。好，我哋。好啦，轉到，我哋入去嗰個字，最後啦，停，俾我睇下，嗱，俾你睇，哇，我講起咗上嚟，嚇，冇嚟啦，一嚟好好玩嘅，你成日爬到，如果你掂到嗰個網。我送你一份禮物，好，我送你朱古力啊！掂到個網，掂到網，好，落嚟啊！你想要呢條定呢條啊？我會係呢條，咁我會係呢條，好叻喎！哇，點解有人咁？我哋一齊去呢度啦！哇，你咁快啊！我仲喺度喎。嗱，你玩個遊戲啦。邊個輸咗係俾人錢？嚇！撳。
得啦，有閃電啊，小心啊！你過嚟啦！Oh my god！ 哎呀，我落地下。有啊！哇，好驚啊！呢個你咁叻啊！我驚啊！我真係俾個電話俾人。好啊，你走落啲啊！佢就會驚驚地嘅，佢自己一